其實我覺得唔係堅持咯，咁好少人會用堅持去形容一份工作噶嘛。大家去睇公眾人物啦，或者去睇歌手、演員呢條路，大家會覺得佢係一個夢想。呢幾年呢，好多人都真係買得太多嘢，有一種唔安全嘅感覺，就覺得自己好似買多啲我先至安全啊！你其實擁有呢啲嘢，你會覺得開心啲啊，定係你擁有一個空間開心？如果話俾你知愛可以學，你會花幾多時間去自修呢？歡迎大家嚟到情感自修室。我哋每一集呢都會邀請一位嘉賓呢上嚟同我哋談情感嘅。我係今集嘅主持 Andy。大家好，我都係今集嘅主持，我係 Emily。今集我哋邀請到 Kira 陳偉璇嚟到我哋情感自修室，同我哋傾下偈嘅，歡迎 Kira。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Kira 陳偉璇。係啊，我咧認識 Kira 咧就由女團開始嘅，咁跟住就到獨立嘅女歌手啦。咁啊，近年咧就做埋 YouTuber 添，咁樣有冇睇過 Kira 啲片？有，知道執屋達人。係冇錯，咁其實我想問下，由女團咧女歌手變執屋達人呢個旅程好特別啊，其實係咩契機開始㗎？如果係拍 YouTube 嘅話，其實我喺女團時期咧都有開始拍㗎啦。咁但係就係類似一啲編舞啦，或者嗰陣時好興一啲 K-pop 嘅 cover 啦。咁我嗰陣時就開始慢慢將自己嘅跳舞嘅作品就擺上 YouTube 嗰度。咁但係去到後期咧，我都會想拍一啲比較生活感重啲嘅嘢。咁啊，去到好似兩三年前左右啦，咁啱去到一間新嘅公司啦，大家都話要經營下自己嘅 social media 啊嘛。佢就問：你有冇啲乜嘢係特別中意㗎？或者個嗜好係除咗唱歌跳舞之外，有冇啲咩特別係可以我哋拍成 content 嘅咧？咁然後我就話：我好中意留喺屋企咯，即係可能我自己搬咗出嚟住啦，咁就會幫自己嘅屋企佈置得比較有條理或者靚啲啊，有 style 一啲啦。咁我分享俾啲同事睇嘅時候，佢哋就問：你會唔會有興趣去上一個收納師嘅課程？因為嗰期咧電視係咁啱帶出咗收納師呢個職業嘅，咁就好彩嗰陣時就邀請咗個真係職業嘅收納師嚟我公司度上咗6小時嘅 intensive class 咯。咁然後咧身邊就有唔同嘅女仔朋友開始搬出嚟住，我就話：不如你俾我試下幫你佈置啊！我都可以即係搬抬抬啊，即係整櫃啊或者油啊嗰啲，我都可以一齊幫手嘛。哇，好犀利！好厲害。因為通常女仔第一次搬出嚟住咧，佢哋都會比較唔知點算啊，即係唔知揀啲咩啦，唔知道我個空間要佈置成點，又驚買錯嘢啦，因為即係又驚使多咗錢啦，咁所以我就可以做一個朋友式嘅顧問啦，咁幫朋友又執下拍下片之後咧，擺咗上 YouTube。竟然係有好多嘅素人 DM 我，問我可唔可以幫佢都執埋屋。咁我一開始都冇諗住即係要幫素人執屋，因為我覺得好似同我之前做嘅工作太唔同。咁我都會驚我唔識你，我會好奇怪咧嗰種感覺。咁但係咧，我試完頭1、2次之後咧，反而我覺得可以認識多咗朋友咯。同埋有一啲特別係獨居嘅女仔啦，佢哋會好願意同我 share 佢哋即係獨居一啲生活啦。咁然後我拍成影片之後咧，佢哋有改變咧，佢哋又真係好開心喎。咁去到我諗過咗5、6次素人改造之後咧，我就咁應該可以繼續做落去啦。即係我自己都想試下挑戰一下，唔單止係獨居女仔，可能有啲係新婚夫婦啦，有小朋友啦，有老人家嘅屋企，我都會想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改造到咯。頭先聽啦，有好多唔同嘅素人嘅朋友都 DM Kira 啦，有冇一啲個案，即係又或者有冇啲家庭咧，你係特別有印象嘅？我都做咗就嚟3年嘅即係改造嘅達人啦。最開始比較深刻印象咧，就係第一位比較年長嘅女士揾我，佢都接近60幾歲㗎啦。咁佢係自己一個人住嘅，咁嗰個單位大約係200尺左右㗎啫。咁就係20幾年前就買落啦。咁但係幾年前咧就有一個大病，但係佢捱過咗個 cancer，係啦。咁然後佢就好想將佢個屋企改造得
即係再有生活品味啲啦，因為佢連個爐頭啊，嗰個電磁爐咧，佢都係冇用過㗎，因為佢好多嘢冚住咗，咁然後個爐頭咧又唔合乎嗰個台面嗰個大細喎，即係佢係有個窿穿咗上嚟咁樣，咁有好多細位咧，其實佢都用得唔舒服，咁同埋又一路瞓梳化床。咁想換翻一張即係 proper 嘅床，即係換翻一個床褥。我仲陪佢去實惠咧試床啊！即係嗱，你瞓喺度，你覺得舒唔舒服啊？咁樣跟住啲油壓床咧，又要等佢試下佢拎唔拎得起嗰個油壓啊！好仔細啊，好仔細。係啊，咁嗰次咧佢嘅分享就係覺得即係好難得有一個人可以喺呢一個年紀，呢一個佢康復完之後嘅 stage 去陪佢做改造呢樣嘢。咁我嗰次就覺得哇，好似幾勁喎！即係即係我唔夠膽話好有意義，但係我覺得都可以令到佢變得更加好，係幾正嘅一件事咯。我諗每一個 case 咧，你都會記得。咁呢啲 case 咧，其實對你生活有冇一啲啟發㗎？有㗎，我每一次執一間新嘅屋都會翻嚟屋企再審視一下，因為我覺得空間感同埋舒適度對於我嚟講真係非常之緊要。咁我自己都係1年搬一次屋嘅，係啦，都好多人都好驚訝我會1年搬一次屋，因為我對於環境我想 keep 住有轉換啦，想試下香港唔同嘅社區，呢一個係搬咗出嚟住之後好想做嘅事咯。搬咗咁多間屋啦，你自己嘅即係可能對屋企嘅一啲感覺，可能每一間都有啲唔同㗎。咁其實係我想了解下咧，其實你係點樣去諗㗎？其實呢個屋企其實對你嚟講咁多轉變，其實對你嚟講係有咩感覺㗎？嗰個感覺就係我覺得係生活緊咯。即係一路都係摸索緊自己中意嘅咩環境。我希望一打開個窗係一個大自然嘅環境啊，定係原來我中意睇五光十色嘅市區。咁呢一個係覺得都幾深嘅自我發現嘅一個過程嚟嘅。因為當你試咗唔同嘅環境之後，你就會知道嗰啲環境對你嘅工作啦，或者你嘅生活係有幾多嘅影響咯，或者甚至影響你嘅情緒咯。呢一種發現咧，對於 Kyra 你個幸福感會唔會都個理解同埋個定義會有啲唔同，甚至有啲提升？呢個係非常之大嘅體驗咯。如果對於幸福感嘅發現嚟講，因為以前可能即係同屋企人住，我就覺得我唔想住個樓係舊嘅，我淨係住新樓，可能我就幸福啦。係啦，咁我就試咗住新樓，咁試完住新樓，原來我又想接觸下即係好市區嘅，即係旺角太子，好有以前嗰種香港嘅感覺喎。我又想試下呢種幸福感喎。咁然後好似又嘈得滯喎。咁然後就再摸索一下自己究竟係中意啲咩環境先至真係最開心最幸福咧。咁又試下啲郊外啲嘅地方。而家咧就每一日我都 feel 到一種好由環境帶嚟嘅幸福感咯，就係望見個天啦，望見山同海啦，我覺得係嗰個大自然已經俾到一個哇，今日真係好幸福嘅感覺俾我。我覺得喺好多地方都未必可以做到而家呢一種感覺，所以可能我之後去揀屋企嘅時候，我都會偏向一種係接近大自然啲嘅感覺咯。因為可能以前住喺城市，無論你住得幾高都好，原來我對於好繁華嘅嘢，我未必覺得好幸福㗎喎。即係但係唔同人都有唔同嘅喜好咁有啲人哇覺得好繁華海景哇維港啊，咁佢就會覺得好幸福。咁但係原來我係中意大自然嘅，咁嗰種幸福感就係要體驗過先知咯。呢個過程都好緊要啊。係，即係如果唔試過，其實又唔知道自己又中意啲乜嘢。係啊，所以我仲有好多屋型未試㗎。係咪？仲想試下唔同嘅部分咁樣。係啊。
頭先講啦，即係我哋要試過先知道啊，其實邊啲係我自己中意啦，又或者邊啲係我覺得幸福啦。喺同其他即係你佢揾你幫手嘅朋友收納嘅過程嘅時候，又有冇一啲朋友會同你咁樣分享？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好中意成屋都係嘢咁樣，但係有啲人呢係可能會比較中意頭先講啊簡樸啲嘅。我要清理一啲嘢嘅，會唔會都有啲咁樣嘅過程咁樣？我發覺呢幾年呢，好多人都真係買得太多嘢，咁而佢哋買得太多嘢，成日問點解嘅時候呢，都話唔知啊，覺得唔夠用啊，覺得唔夠。咁我話：咁你幾時係有呢一種感覺？你係揾唔到嗰樣嘢，你覺得唔夠啊？定係你喺條街見到就覺得唔夠呢？咁好多時候佢哋都係有一種唔安全嘅感覺，就覺得自己好似買多啲我先至安全啊！唔買呢我驚第時揾唔到，但係佢冇試過揾唔到喎，佢驚揾唔到，所以佢就預備好多存貨啦。咁護膚品都係啦，護膚品呢啲係同埋護膚品同埋 supplement 係好多嘅，有好多人士就係佢覺得買完個 supplement 買咗就健康咗啦。唔係食落去先健康係嘛？買咗就健康咗，買咗就安心。係啦，佢買咗就已經健康咗啦。但係有好多嘅存貨，甚至一路清理嘅時候，一半都係過咗期嘅，係啦。咁但係好彩，反而咧而家好多公公婆婆咧係好捨得掉嘅。係啊，我試過有一個案咧，就係個女揾我幫手去改善公公婆婆嘅住所啦。其實我改咗過2間。公公婆婆嘅，佢哋都係好肯掉嘢，因為講都幾廿年啦，啲嘢都冇用嘅，擺咗喺度即係生晒鏽咁樣，掉佢，跟住就話妹妹幫我揀張床係舒服啲，我要好易揭起嘅，咁即係總之舒服佢行啦。我話咁你有幾多衫要掛啊？咁就了解咗佢嘅生活嘅行動線之後，咁就去幫佢即係劃分翻新嘅一啲空間俾佢咯。咁我都幾出奇，就係反而老一輩嘅人佢哋都好即係送舊迎新咯。仲肯斷捨離啲啊？係啊，反而好多30至到50呢個年齡嘅女士啦，特別佢哋係嗰個佔有慾或者想擁有嘅嘢，嗰個感覺會比較多咯。係啊，我覺得 Kyra 咧好似同我哋做緊嘅嘢好相近啊。因為咧，其實原來從一個屋企咧都可以發現到啊，究竟譬如呢個人究竟係咪頭先好似咁講啦？冇乜安全感啊！要擁有好多嘢好似一個人嘅情感上邊咁樣，有好多人可能情感上邊係冇咁安全，或者甚至有一種空虛嘅感覺。好多時又想即係要擁有一啲嘢先，係啦，唔好掉咗佢咁樣，係咪啊？即係會唔會喺呢個過程度，其實都好似幫呢啲朋友去重整佢哋一啲除咗嘅家居之外啦，心靈上面或者甚至係頭先講嘅幸福感點樣去重新去建構咁樣？嗱，我覺得係盡幫嘅啫，因為每個人佢哋生活咗成30幾、20幾年，佢哋一定有自己嘅生活嘅態度或者佢哋嘅方式。咁去到呢個 moment， 佢覺得要人幫手去介入佢嘅屋企，因為屋企我覺得係一個好私密嘅地方嚟嘅。一嚟就邀請我去佢屋企，去幫佢解決呢個問題嘅時候，咁我諗佢係覺得自己需要幫助啦。係啦，咁我通常咧就直接指出嗱，你話呢樣嘢有用啊嘛，你幾時用啊？即係話我之後應該會有用嘅。即係都係呢啲回應啦。咁你之前過2年有冇用過？冇。咁你嚟緊未來呢3個月會唔會打算用啊？都唔會。咁你都仲想擁有佢？咁樣即係問呢一啲咁直接剝皮式嘅問題。咁佢就好似係喎，其實我唔需要啦。咁可能有啲人係要去引導到好深入，佢先知道原來呢樣嘢同佢係冇拉楞嘅。儘管佢可能只係一卷膠紙。同埋我成日都問一個問題，你揾我幫手，你係想個空間變得好舒服，令你生活翻嗰個正常度啊，或者係你其實擁有呢啲嘢，你會覺得開心啲啊，定係你擁有一個空間開心啲？咁佢哋就會做到選擇啦。係啦。
呢個可能就係關乎嗰個幸福感。係啊，即係因為我頭先聽就係、其實好似我哋生活啊，即係或者好似情感，其實情感好多時我哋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場景，我哋可能有好複雜嘅情感。有啲情感好似就好似家居咁啊，其實好難去分辨得到啊，即係究竟佢係屬於邊啲呢？其實有陣時就會變成好混亂，係嘛？或者個家居就變得好混亂，情感又會好混亂。其實有陣時真係需要梳理下。我覺得情緒同屋企都好大嘅關係嘅。我覺得呢幾年自己執咗唔同嘅屋企之後，我都學識咗更加好地揾方法嚟梳理自己嘅情緒啦。咁如果有陣時我太大壓力嘅時候呢，我一定唔會買嘢先啦。咁點樣去梳理自己嘅情緒呢？我比較多係攤喺屋企。或者去望下郊外嘅環境，就係另外就係同我啲小動物一齊啦。因為我覺得小動物係真係好可以貼近心靈，同埋佢好 pure 嘅一個動物啦，係啦。咁我幾時同佢哋一齊咧，我都係覺得好幸福啊。咁所以我就會更加想個屋企咧再舒服啲，見到佢哋舒服咧，我就覺得好幸福啦。跟住我就會發現，原來我嘅幸福感唔係嚟自於物質咯，原來係嗰個狀態，或者我自己我自己可以控制自己情緒嘅嗰種自由度咯。咁我就想問下，其實嗱，我用情感嚟比喻執屋啦。咁嗰啲雜物咧，其實你覺得可以點樣分類啊？因為你頭先話分類其實好緊要。我諗好多人第一個諗就係可能係壓力啦。咁我哋生活上嘅壓力，我首先要分嗰個壓力嘅來源喺邊度。咁究竟係乜嘢會令到我咁 stress？咁我個 stress 有而家係令到我冇咗動力啊，定係令到我情緒唔開心啊？咁我咧就係一個要解決問題嘅一個人嚟噶嘛。咁所以我就會揾一啲源頭，究竟係乜嘢令到我有呢一個感受咧？我就會解決嗰個問題咯。係啦，咁但係好多人都唔係嘅。有另外一種情緒，我覺得係不安或者嗰個控制欲都幾大嘅。如果係對於執屋嗰個有好多唔同嘅 case，我點講呢？我體驗到嘅就係見到佢哋嘅不安咯。咁所以佢哋就會將佢哋嘅情緒帶咗落佢哋嘅生活嗰度，就會覺得擁有比較多嘅嘢先至拿得翻嗰個安全感咯。但係好多時候個安全感係自己俾自己嘅。如果你有足夠嘅自愛能力啦，咁你其實會知道自己需要啲乜嘢，而且你都可以每日都令自己有一個開心嘅感覺，因為我覺得係一個 choice 嚟嘅，唔係我今日送扎花俾你，你因為我今日送嗰扎花，你而覺得開心，應該係你都好多謝呢一個行為啦。但係人哋送嘢俾你嘅時候，你個開心應該唔係嚟自嗰個送嘅行為，應該係你自己感覺你今日係滿足嘅，係啦，即係唔需要因為一啲外來送俾你嘅嘢，或者你得到啲乜嘢而有好大嘅情緒波動。當然有一啲好 lucky 嘅嘢，可能你就係感恩啦，今日天氣好好，可能都係上天送俾你嘅一個禮物啦。但係係一個自我嘅滿足感咯，我覺得係。好，咁啊，我哋承接頭先嘅問題啦，係啦。Kyra呢幾年，即係或者喺你人生嘅歷程裏面咧，頭先講啊，即係自己要揾到自己中意嘅部分係好緊要啦，係啦，即係唔係淨係人哋送俾你啦，係啦，都要嗰樣嘢係咪你自己中意，係咪你自己覺得係開心又幸福嘅？咁頭先聽到阿 Kyra 講話啊，搬屋都係一個歷程啦，係啦，點樣去揾到自己中意嘅部分？除咗搬屋呢個歷程，你仲有冇其他嘅一啲部分或者一啲歷程嘅經驗，係點樣去揾你自己中意嘅嘢，或者嗰種幸福感？我細個咧，可能我自己嘅家庭本身都係好有愛啊，即係爸爸媽媽好相親相愛到而家啦，跟住爺爺嫲嫲又係即係
好搞笑啦，即係大家都相處得好好啦。咁然後公公婆婆又係啦，跟住我同我妹嘅關係咧都好好。咁我發覺細個唔係好知㗎，因為我嘅家庭就係咁樣啫嘛。可能我每一日翻到嚟，我哋都係好開心喎。爸爸媽媽又俾好多愛啊，我哋去做啲乜嘢活動，佢哋都好支持。例如細個我話我要去跑步，我要做運動員嘅，我爸爸係每一場比賽都陪我去啦。咁然後因為佢以前係體育老師嚟嘅，咁然後佢就會教我打排球、打羽毛球、打籃球、打乒乓波，全部都係佢教嘅。甚至我去一啲好似全港嗰啲跑步嘅比賽啦，咁佢直頭係帶安美露去幫我捽啲肌肉，跟住準備啦，上場啦，即係好似教練咁，但係個教練唔係佢。哇，好犀利啊！係啊，佢哋嘅陪伴係好充足啊。咁例如我又唔跑步啦，轉咗去跳拉丁舞啦。我媽咪仲勁，佢車晒啲拉丁舞衫整埋出嚟俾我。咁每一場都係唔同嘅，直頭去到又唔跳拉丁舞啦，去咗唱歌啦。咁唱歌比賽佢又會車啲戰衣俾我，係啦。咁所以由細個幼稚園啊，幼稚園仲勁，佢包晒成個幼稚園嘅嗰個舞台劇都係媽媽整嘅，係啦。我仲要做小魚仙咧，跟住兩個貝殼咁樣，係好靚噶。即係由細到大，無論我做啲乜嘢活動，其實佢哋都係用身體力行去支持。我就覺得原來呢啲我覺得係正常啊。咁因為我冇了解過其他嘅家庭啊係點樣生活啦，可能去到真係長大之後，認識好多唔同嘅朋友，先知原來唔係每個人嘅原生家庭都係咁幸福咯。咁我就都好感恩我嘅爸爸媽媽，即係我成個家庭去俾呢一種佢又可以愛人嘅能力，我接收到。咁可能我細個真係唔知，但係我覺得係儲翻嚟嘅嗰一種positive 啦，嗰種好容易就覺得開心嘅嗰種能量，就係由我細個呢一啲嘅少少嘅 moment， 就係儲到去長大之後。咁其實去到18歲左右咧，佢哋就移咗民過去美國啦。咁所以我成大段喺香港工作嘅呢10年嚟，雖然佢哋都有翻下嚟，咁但係主要可能生活都係喺美國嗰邊。咁所以我就突然之間變咗獨立嘅個體，要喺香港生活咁樣樣。雖然嗰陣時都仲有爺爺嫲嫲喺度，咁但係我都係轉咗一個角色，成為咗我要照顧多啲兩個老人家嘅一個角色，即係一個由被照顧嘅小朋友，跟住變咗做一個照顧人係啦，要大家姐啦咁樣樣。但係我又覺得呢一個身份我轉換得好舒服咯，可能就係因為佢哋。我睇到佢哋嘅榜樣啊，我覺得都好 smooth 咯。咁我呢幾年特別發現，我覺得屋企對我緊要係好核心啊！即係就算佢哋喺美國都好，我係幾時都會係掛住佢哋，同埋呢一個無論佢哋嘅地方喺邊啦，我嘅生活發現佢哋過得開心，我就會覺得開心。所以頭先聽到，其實家人嘅聯繫就係嗰種幸福感，一個好重要嘅來源嚟嘅。其實係啊，同埋以前唔係好夠膽講爸爸媽媽我愛你咁樣嘅，即係我覺得係個文化嘅關係，好似係比較內斂啲嘅。咁但係去到上年爺爺走咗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係要表達多啲愛呢樣嘢，即係無論係講啊，或者陪伴啊，或者你嘅行動啊，其實都係需要嘅咯。或者你做完之後，其實唔尷尬嘅，即係你做完之後，人哋接收到你哋嘅關係又緊密咗嘅時候咧，個生活都會再順咗好多咯，係啊。做你爸爸媽媽做你屋企人真係好幸福啊！咁樣係因為佢哋都咁樣，係因為佢哋做咗一個表姐，我先至會有呢一個循環咯。我覺得係。我見到有一個訪問都係嘅，好似係我冇記錯，訪問你爸爸嘅。你爸爸就話你細個係已經係好活潑啊，好中意唱歌跳舞啊。佢話活潑可愛，係咯。你覺得陳偉璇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啊。
愛嘅小女孩咯，哇！我30咯，今年小女孩咯咁樣，係啊，佢係你講起爸爸咧，我真係未見過有一個人係可以咁樂觀，然後係咁冇所謂，然後係咁有動力去即係做晒所有嘢。因為我點解我會想喺美國都買間屋俾爸爸媽媽咧？就係因為婆婆好耐之前去美國啦，佢哋到而家咧都係仲係住緊唐5樓，因為美國其實全部你如果係Manhattan 嘅話係好多都係唐樓嚟噶嘛，即係可能我哋香港就即係比較舊嗰啲樓先係唐樓啦，但係其實佢哋普遍啊好多嚟我去住 B&B 都好啦，我都係要拎個篋咁樣行上去啦，係因為好多嘅住宅都係真係要行樓梯嘅，我有陣時望住爸爸，即係雖然佢好大隻啦，咁但係有陣時佢托個篋上去嘅時候都幾係嘢噶嘛，即係我覺得哇咁嘈，我而家托穿咯，我托2層我都搞唔掂啊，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好想令到佢哋真係生活得舒服啲咯，係啊，希望你即係能夠實現你嘅願望。係我咧又想問下咧，因為喺即係其實最近咧有首新歌啦，其實係講即係你一路以嚟嘅即係出道10年啦咁樣嘅一啲經歷啊，一啲即係我諗係好多係反而係屋企人頭先你講屋企人對你嚟講嘅影響啊、正能量啊咁樣啦。咁我覺得咧又想問下咧其實喺呢10年嚟咧，即係起起跌跌啦，咁樣都有唔同嘅經歷啦。其實係咩令到你咁堅持繼續落去，又有好多唔同嘅新嘗試咁樣噶？呢個都係好多人成日問嘅問題，但我就會喺度諗，其實我覺得唔係堅持咯，即係我都係一路做緊自己中意嘅工作，係啦，好似可能大家做社工都係一樣，你揀咗呢份工作，你覺得係做得開心嘅，或者都係你理想中嘅工作，我就唔會用一個堅持呢個 terms 嚟去形容呢一個工作咯，即係我好堅持做社工，係啦，咁好少人會用堅持去形容一份工作噶嘛，咁但係好多時候大家去睇公眾人物啦，或者去睇歌手、演員呢條路，大家會覺得佢係一個夢想，咁所以你就會覺得我好似追緊夢，我要堅持我先至做到呢一個夢想，但係我覺得佢係一份工咯，係啦，咁所以我係冇覺得係有啲咩要嗰啲 struggle 咧，我係冇嘅，因為我知道每一行都係由零做起，每一行都係要不斷學試唔同嘅崗位。就算你今日去做 reception， 你可能第二日去做要教人哋嗰個，咁其實係超級多唔同嘅崗位，每一行都係好多嘢要學咯。咁同埋你啱啱試到講到話唔同嘅工作啦，我發覺係唔好俾嗰個規限自己，我淨係唱歌嘅啫，我乜都唔做，咁我就會冇咗好多嘅對自己嘅發現，因為我以前係完全唔識講嘢噶，係啊 ，feel 唔到。我一入S1 嘅時候咧，我覺得自己都唔係好夠膽去表達啦，或者唔係好夠膽講啦，因為可能我以前嘅生活唔係娛樂圈，咁我唔識點樣去應對一啲訪問啦，咁都係睇住兩個姐姐去做，咁我都係去可能模仿啊，或者自己試下唔同嘅講嘢嘅方式，但係去到頭嗰幾年咧，我覺得都唔係好似而家咁流利，或者都唔係好夠膽去講心入邊真嗰句，係啦。咁但係去到後期造星完咗咧，我有個機會係做主持。咁一開始做都幾緊張㗎喎，即係都要背稿啊，跟住又唔記得講咩都好。咁跟住又要 lead 住啲嘉賓咧，但係嗰陣時好就係有阿強尼大哥，佢有lead 咗頭幾集，跟住我就有問過其實係有啲咩技巧嘅咧？咁佢就話其實你係聽下人哋講嘢就得㗎啦，你聽下人哋講乜嘢，然後你拎翻嗰樣嘢嚟再去延伸。咁我覺得呢一句係
對我嚟講係好有得着喎。即係唔知大家聽完呢句係個感覺係點，但我當下就覺得係喎，我唔係要諗我自己一路係要講咩背晒成份嘢，我係要聽我嘅對手，然後嗰個互動啊，或者嗰個交流先至存在咯。咁去到後期，其實生活都係嘅，你要聽下人哋講嘢。去租又係，你要聽下個客人究竟係想點。其實聽下人哋講嘢都係好緊要嘅，因為我以前真係唔聽人講嘢，係啊，可能好着緊自己嘅嗰一套，係啦。咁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衝破咗個盲點，我開始聽下人哋講嘢啦，咁就可以吸收下唔同嘅人啊，或者容許唔同嘅機會發生喺我身上咯，係亦都唔當嗰一樣嘢，我唔會劃分佢係一個咩 level 咯。好多時候，我可能呢個合作嘅人。可能佢 Instagram 冇咁多 followers 嘅，咁可能有啲marketing 就會我哋可能揀下先啦，即係可能唔合作啦。咁但係我嘅睇法咧就係、我唔會用一個數字嚟定義咗嗰個人嘅身份，或者係嗰個，我覺得都係一個溝通咯。而且我要容許所有嘢發生，咁先至好玩咯，嗰個先至有流動性咯。跳咗舞添，即係呢一種，因為頭先我聽到 Kyra 就係好多好肯唔同嘅嘗試，同埋都好願意，即係當然啦，佢係工作嘅一部分又好，佢係興趣嘅一部分又好，都好全程投入喺裡面。咁先感覺到，因為我聽到都係其實一直都係好願意、好開心啊，又或者咁講，係繼續喺裡面去鑽研、去努力，甚至去突破、去發掘。我覺得係 welcome 咯，因為都係一個，我覺得係能量，係啦，你帶俾人一個welcome 嘅能量。咁如果有啲人係真係需要即係幫助嘅話，佢都會 Kyra 我可唔可以幫我執下屋啊？我覺得係你要有一個咁嘅形象，唔係特登做出嚟喎，你真心係嘅，真係係啊 welcome 嘅時候，咁個世界都會 welcome 咯，係啊。呢種即係所以我諗幸福感未必係我哋可以用言語去解釋嘅，但係我可以即係呢個今次我哋傾偈就可以喺 Kyra 身上係真係感受到嗰種幸福感，嗰種能量。同埋真係唔係一開始就咁嘅，即係可能大家去睇陳偉璇嘅成長啦，由 S1 去鵪鶉咁樣，咁可能所有嘢都係規規矩矩去做表演，咁去到可能去台灣比賽，想揾啲衝擊，係啦。嗰陣時有少少我諗叛逆，係啦，覺得會唔會係香港啲觀眾唔係好中意我唱跳啊，所以我想去台灣試下。咁然後去到疫情翻嚟造星嗰陣時，自己短頭髮，即係大家會感覺係硬朗啲，可能嗰個自我中心會再強啲。咁但係我覺得都係逐步去，你要試咗一啲某啲嘅程序啦，或者係要去到嗰樣嘢，你經歷晒啦，咁然後你先至會有啲位係俾你入到去打開嗰樣嘢咯。係，因為我以前都幾唔想上戲劇堂啦，又淨係想唱歌跳舞嘅啫，你其他活動唔好搞我。係啦，以前係好專注或者比較蒙塞啦，自我中心啲啦。但係真係有好多嘅機會令到你試下，開發下呢樣嘢。開發完主持，跟住又有我有舞台劇啦。咁開發完，其實試嘅過程中，你就會再自己 open up 咗好多咯。所以如果係一個人想改變，或者想令到自己有一個唔同嘅時候，真係試多啲新嘅嘢。就算你今日心情唔好，你冇行過呢條路，你可以試下行第二條路去兜去買個飯盒，即係可能都係有啲唔同啊。係啊。山不轉人轉係嘛？我哋講即係頭先講試多啲唔同嘅部分咧，其實總有發現，可唔可以咁講？可以嘅，同埋有趣啲咯，即係唔好成日行同一條路。
我諗緊咧，頭先咧，阿 Kyra 其實咧都有講open mind 啲啊，所有嘢咧其實都可以嘗試一下啦。咁但係咧，總有一啲可能有人啦，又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啦，都未必係咁勇敢去嘗試。其實我會形容為勇敢啊。其實我呢樣又試下，嗰樣又試下，可能係一啲唔係好擅長或者係第一次嘗試嘅嘢。其實我想問下咧，就係有冇一啲tips 俾翻佢哋，即係如果其實我唔係好勇敢啊，我唔係好夠膽去試啊，咁樣嗰條新路其實我都望到，我都唔係好敢行。其實有冇啲小 tips 可以俾下佢哋咧？點行？係啦，點樣行第一步咧？咁樣點樣行第一步？去揾下有冇同伴啦，係啦，有冇一啲你覺得好值得信任嘅人，可以陪伴你去試呢個新嘢啦。如果係一個興趣嘅話，我諗會易啲嘅。咁但係如果一個你話去做呢份工咁樣樣，咁個 friend 冇理由陪你去做呢份工噶嘛。咁我就要覺得係你要自己去做一個 review， 係你過去嘅生活你過成點呢？你點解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新嘅方向呢？即係你可能你嘅心入邊都覺得呢份工係幫到你嘅喎，你先至會有呢一個 struggle 試唔試好啊嘛。咁就係你要釐清你以前嘅生活，你究竟有啲咩不滿？你嘅不滿引致到去你覺得呢份工可以幫助你，但係你唔夠膽跳出呢個舒適圈。咁但係呢個舒適圈帶俾你啲乜嘢呢？係因為我男朋友呢，佢今年玩全民造星6啦，係啦。咁但係佢之前都喺一個社區中心嗰度做即係青少年嗰啲經理啦。咁其實嗰份工佢都做咗成5年㗎啦，都係一個舒適圈啦。即係可能大家都係負責青少年嘅活動啦。咁都有月薪啦。咁你知如果係突然之間跳出去做一個artist 啦，或者去做一個表演性嘅行業，其實嗰個浮動性係會好大噶嘛。我都做咗社工成年啊，即係我覺得我輔導咗呢一個過程成年啦。喺個過程中咧，我發現你真係要令到佢釐清自己究竟以前嘅生活令到佢個內心有啲咩轉變咯。如果嗰一個以前嘅生活嗰份工係令到你身體上你條腰坐得耐係唔得嘅，呢個已經係一個你唔可以再堅持行以前個路嘅嗰個原因啦。或者令到你心嘅狀況好差，令到你情緒可能你已經唔想冇乜動力去繼續生活啊，或者去每日都覺得好攰啊，又會容易發脾氣啊。咁呢一啲其實已經係一啲少少嘅症狀，話俾你聽，你以前做而家嘅舒適圈唔舒適咯。係啦，咁你釐清呢一啲狀況之後，其實我覺得你去試一個新嘅嘢，你會嗰個膽大啲啊，因為呢個就算係新嘅嘢，佢可能得不安同埋未知啫嘛。但係你以前有好多嘅唔好，即係嗰個計數都有得計啦。咁你不如試一樣新嘅嘢，可能你會多一啲開心啊、幸福啊，即係機會啊咁樣。即係所以頭先聽到就係，即係除咗係有朋友或者身邊嘅人嘅陪伴之外咧，其實即係嗰樣嘢都有個好處嘅，就係如果你身邊有人陪伴你咧，有合適嘅人陪伴你啦，係啦，咁又可以同你傾下，又可以多啲讓自己又了解一下以往自己嘅一啲狀況或者困難，咁去面對你將來嘅挑戰又會更加即係有效同埋鞏固啦。我諗我哋頭先講咗好多，即係一啲點樣建構幸福感嘅部分啦，係啦。咁有冇一啲即係最後即係有冇一啲小 tips 又可以同我哋啲聽眾又分享一下啊？即係因為頭先聽到 Kyra 講咗好多啦，係啦，點樣去可以擴闊自己多啲嘅道路啦，係啦。我相信無論係工作啦、你嘅生活啦，或者甚至興趣都係啦。同你家人嘅一啲聯繫啦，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好重要嘅部分啦。仲有冇其他嘅 tips 又可以俾我哋一啲朋友啊？究竟佢點樣能夠真係建構到佢自己嘅幸福感呢？ ，
我覺得最近幾中意體驗嘅嘢係嗰個小社區，係啦，因為除咗好 close 嘅一啲人啦，或者我哋屋企人啦、朋友啦之外，其實你如果係即係冇嘢做啦，想去體驗一下，其實你去每一個小社區啦，即係例如花墟啊。例如西貢市啊，例如鴨脷洲啊、上環啊，即係一啲好香港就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地方，佢有好多唔同嘅小社區，而嗰個社區你就算去坐喺嗰度飲杯咖啡或者去睇一個 CD 鋪，你都可以感受到好多唔同嘅嘢。有陣時未必話。我一定要揾個新目標，我一定要定下自己，我要減肥，我要做好多運動，即係有一啲好特定嘅目標俾自己，而去作出改變。而嗰啲改變係你去慢慢體驗下你嘅生活，體驗下唔同個地方，你已經係有好多新嘅小諗法，或者嗰個體驗你體驗咗啦，你可能今晚瞓覺 feel 唔到，咁但係你可能過幾日做嘢嘅時候，我諗翻起嗰日。嗰個書店經過有啲燈飾又好靚，或者我嗰日經過本書不如再翻去睇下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小念頭啊，都係由經歷或者體驗開始咯。所以得閒無事行下香港啊，係真係啊，因為香港好多地方係好正㗎，就算你行屋村都好啦，好多唔同種類嘅結構啊，嗰啲建築啊，嗰啲屋村都好靚㗎。係咪咁樣去細味一下生活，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係啊，因為太忙啦，香港人實在係啊，但係可能返工放工都係嗰條路咁樣樣。你放假可能而家就係喺屋企唞下啦，好攰啊咁樣。雖然係攰嘅，但係揾另一種方法去休息係會更加有唔同體驗嘅休息咯。係啊。同埋頭先講唔一定話要 set 一啲話好明確嘅目標，係咪啊？即係唔使太 hardcore 嘅，係咪啊？如果你唔係一個好鞭策自己型嘅人，嘅話，就真係唔需要太強硬地 hardcore，即係睇下你夠唔夠了解自己咯。如果我係一定要 set limit 去令到自己去進步嘅，咁你咪嘗試咯。但係如果你試咗個方法令到自己壓力太大嘅話，不如去兜去第二個方法去試下一啲放鬆嘅嘢咯。Kira 會唔會中意喺香港行啲咩地方？等我哋都可以去撞下你啊！我搬咗去西貢嘛，都成日行西貢。西貢都係一個好地方，好正啊！同埋之前咧就冇試過真係跑啊！我最近因為我要準備音樂會啦，跟住我就要聽翻好多以前嘅歌啦，咁我就會跑個半鐘左右啦，一路跑一路聽歌或者一路練歌，跟住勁好笑咯！我沿住成個西貢嗰條路咁樣跑啦，但我放聲地唱，跟住咧唔係好多人架車係拉開嘅啫，突然之間我有錄住自己唱大事慶祝嘅時候咧，喺度突然之間後邊有個人加油啊！係喺個的士入邊有個人探頭出嚟加油啊！真係冇得頂啊！好勁喎！即係你跑緊步，條街都有人叫你加油嘅時候，個世界真係美好啊！即係有陣時其實生活或者幸福都喺你身邊做緊啦。係啊，你都要你聽到咯，我覺得係聽人講嘢，都要你肯落去跑嘅，肯佢唱歌，即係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最後啦，其實咧一句我都想即係了解下嘅，就係幸福感。其實一句你會點樣形容咧？對你嚟講，幸福感啊，一句，哇，好難啊！一句，我應該由細到大咧，都成日講呢句，最緊要開心咯。係啊，可能好簡單直接，但係對於我嚟講，呢一個係我每日生活嘅一個重點。即係例如我今日放工食咩好咧？咁好多人話：你使唔使減肥啊？你使唔使要
節食啊嗰啲啊，我今日已經好努力工作啦，最緊要開心，等我食碗米線先，係啦，我就係一個咁樣氹自己開心嘅一個人咯，所以成日喺自己開唔開心嗰個角度去出發嘅話，咁我嘅生活每一日都可以開心咯，係。咁所以呢樣嘢真係好緊要，即係我哋要明白我哋究竟開心嘅地方喺邊度啦，係啦，咁可以 open mind 多啲啦，又可以如果我哋開心嘅時候係同我哋屋企人相聚嘅時候，又可以同屋企人多啲聯繫啦。嗱，我哋今日都好開心，因為我哋今日可以同 Kyra 傾偈，冇錯，好嘛？好，咁我哋我諗今日嘅傾偈嘅部分又到呢度啦，係啦，咁我哋最後又同我哋嘅觀眾講聲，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 Kyra 陳慧璇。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情感大學嘅資訊嘅話，可以去佢哋嘅 Instagram、Facebook 或者網站睇下㗎。